想我哋每一個人都開聲去為自己祈禱，就係認我哋嘅主係神，並且求主將佢嗰個嘅秩序擺翻我哋生命裏邊。上帝講話我係神，係救我哋嘅神，係救你嘅神。跟住就講十個嘅説話，唔係誡命，係10個嘅説話。所以我哋想跟呢個嘅 pattern， 第一個就係我哋要宣告上帝係我哋嘅神，係我哋嘅主。第二句説話係咩咧？就係向主承認我哋嘅生命裏面，先喺個人生命裏面有啲咩做得好，做得唔好。做得好嘅多謝主，做得唔好嘅求主光照，求主赦免。第三個就係咩咧？求主救我哋，從我哋呢啲嘅唔好嘅裏邊出翻嚟，釋放我哋得自由。第四就係求主教我哋知道主嘅秩序，知道主嘅心，而且我哋可以跟隨，而且我哋宣告咩咧？主嘅秩序，主嘅真理就取代我嘅自作自把自為。呢4個 step， 呢4個步驟，好嘛？你睇一睇呢個嘅説話先，然後我哋試下去祈禱，試下先自己祈禱，為自己祈禱。有感動嘅，我鼓勵；冇乜幫我哋去祈，我鼓勵。你唔好介意你祈得好與唔好，祈禱冇好與唔好嘅，祈禱就係祈禱。最真心嘅祈禱就係最好嘅祈禱。可能講到甩甩咳咳唔重要，因為我哋嘅主聽到我哋嘅心。咁如果有感動嘅，我想睇邊個可以就行出嚟。我哋唔傳威，你就行出嚟，向主去宣告我哋嘅心，好嘛？我哋可以開眼祈禱，我哋可以閉上眼睛祈禱。我想個做法就係我祈一次，邊個有感動就出嚟祈一次，好嘛？我哋安靜一陣，為自己將自己嘅生命再次交翻俾主，交俾上帝，求主嘅心喺我哋裏邊作主，求主嘅心，求主嘅秩序喺翻我哋裏邊。又或者唔識，但我哋求主將我哋嘅秩序，將佢嘅秩序就係教我哋。天父上帝，我讚美你，我讚美你，因為你係我嘅主，你係我嘅神，並且你喺聖經裏邊講過好多次，你係拯救我嘅神，使我從為奴之地出嚟嘅神。所以主啊，多謝你，你話你係我哋嘅主，我哋嘅神，係話我哋有你就得啦。有你就勝過一切，所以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。所以天父上帝，我哋喺做為奴嘅時候，喺我哋成為奴隸嘅時候，我哋好多個方法，好多個生活都唔係依靠你，用咗自己嘅方法，自把自為，以為乜都得，以為我哋盡咗我哋嘅力就得，但係主，我哋碰到好多個壁，做咗好多個錯事。所以主，我今日向你認錯，為咗我哋以往嘅自把自為，冇去尋求你嘅方法，冇去尋求你嘅秩序，向主認罪，求主赦免。所以求主救我脫離因為以往呢個自把自為而陷入嗰種嘅困苦，陷入嗰種嘅無奈，陷入嗰種嘅不自由嘅裏面。喺呢啲嘅不自由裏邊，魔鬼帶嚟嘅咒詛，
求主幫我出翻嚟，並且求主幫我斷開呢啲嘅咒詛，叫我喺呢個咒詛裏面得釋放。亦都求主教導我認識你嘅法則，認識你啊，認識你嘅心。你向我説話，以致我知道你嘅心意。我叫我按住你嘅方法，按住你嘅次序去生活。並且我宣告，我願意以主你嘅聖經，以主你嘅説話，以主你嘅真理去取代我嘅自把自為，恢復你喺我生命裏面嘅主權。我咁樣祈禱係奉耶穌嘅名，阿門。有邊位弟兄或者姊妹上嚟去宣告？